一年一度嘅房協暑期實習生計劃經過近2個月嘅實習，39位同學按佢哋修讀嘅科目同興趣，到房協唔同部門實習，吸收咗咁多實戰經驗，係時候聽下同學嘅意見啦。由房協推行，我哋可以降低推廣成本同埋提高呢個計劃嘅成效嘅。咁甚至係可以同政府合作啦，就可以擴大房協嘅影響力啦。其實係加入一啲可能係循環作用嘅元素，咁樣都提升翻同事對於環保嘅意識。What can be done further for HKHS? So we are going to propose the Eco Mortar. By those, we are aiming to align with the HKHS aims, which is being a housing laboratory. We want to do some revolution in the whole industry. 呢一日，所有實習生分組向房協管理人員提出一啲可以提升工作效率或者客戶體驗嘅創新方案，競逐房協青年策劃人才獎。I just feel that you guys have great idea. 我哋俾咗好大嘅 effort 去做個 research。presentation 嘅層面咧就非常全面嘅，答得非常好。我喺導選部第1名嘅會係 Group 3。Hello， 大家好，我哋係 Group 3。我哋揀咗一個循環經濟嘅 topic 去講啦。address 緊一個家私同埋電器個棄置嘅問題嘅，我哋會 set up 一個內聯網啦，關於佢哋自己屋邨入邊廢品啦同一啲家電嘅捐贈嘅資訊嘅，等嗰啲喺屋邨入邊有意欲去棄置一件家私嘅人，同一啲想要嗰一件家私嘅人做到一個 pair up。 Hello， 的啊，我哋開心嘅時間真係過得好快啊！我哋喺房協嘅暑期實習又到尾聲啦。係啊 ，Ella， 呢2個月喺 SEWS 度學咗啲咩？有啲咩好難忘嘅咧？最難忘嘅經歷應該係為我哋中心嘅街坊籌辦一啲嘅手工班嘅活動。咁喺嗰啲活動入邊，佢哋係好認真咁樣去製作，亦都好珍惜自己嘅作品。咁就令我都好開心同埋好有滿足感。透過呢啲嘅活動，我都學識點樣係更加全面咁去籌辦一啲嘅活動啦，考慮到各個方面嘅需求同埋做更加周全嘅準備嘅。咁你咧？你喺 PJD 嘅實習好唔好玩啊？好好玩啊，亦都好難忘添。而我最難忘嘅嘢咧，就係我之前又去咗唔同嘅地盤度，由西 visit 啦，咁其中一個咧就去咗古洞北嘅地盤度睇 MIC 嘅裝嵌過程啦。咁同時咧 ，project division 都有好多唔同嘅 workshop 啦，同 seminar 咧，教咗我哋有好多唔同建築嘅法規啦，俾我哋知道咗一個建築由冇到有中間嘅過程係點樣。咁除咗係實習之外，我哋仲參觀咗好多房協唔同嘅設施。咁啊，例如係 MIC 多功能辦公室、presentation skills workshop， 咁全部呢啲都好實用，同埋係可以學到好多嘢嘅。我希望你哋除咗學到係做嘢之外咧，仲建立咗好多唔同嘅係友誼啦，識咗唔同嘅朋友啊，將來咧都可以互相嘅幫助。喺呢一度恭祝各位，無論係學業上面啊，同埋呢個事業上面啊，都順順利利。